大家好，我係阿文。大家睇到遠處嘅梅里雪山，就知道我哋喺雲南嘅德恩縣。而我哋嘅第一個目的地就係喺梅里雪山之下嘅雨崩村。咁我哋進入雨崩之前，當然就係先要買門票啦。入去雨崩村嘅門票係55蚊。那邊是可以買票坐車，坐越野車，然後去雨崩。上雨崩是200塊，下雨崩是260。當然，我肯定是選擇一步一步虔誠地接近我心中的神山的。哎呀，好累啊，還是去買票坐車上去吧。咁有住戶外者天堂之稱嘅雨崩，當然就吸引咗唔少戶外愛好者前來朝聖啦。嗱，個個人都係裝備齊全㗎。咁遊客要入去雨崩村係有2個方法嘅，一就係徒步入去，第二呢就係坐呢啲咁嘅吉普車入去啦。咁呢啲吉普車每個人呢係要200蚊嘅。咁我哋當然就選擇咗乘坐呢個吉普車入去啦。咁雨崩我以前係已經徒步過一次嘅啦，嗰陣時呢係仲未有呢個吉普車可以俾你坐嘅，所以嗰陣時大部分遊客都係徒步進入雨崩村嘅。大家見到呢啲吉普車喺山林上行駛呢，係灰塵滾滾嘅，所以而家如果你要徒步入去雨崩呢，個徒步體驗係非常之差嘅。翻過咗埡口，我哋又可以見到面似冇風啦。如果你係徒步的話，呢段路已經係風景最靚嘅一段。呢度就係雨崩村嘅上雨崩。而位於上雨崩之上嘅就係梅里第5峰巴烏白木，而喺呢一邊就係喺面似冇風之下嘅下雨崩村啦。如果要到上雨崩的話，咁就需要從呢度出發，行過呢段山路先至可以到噶啦。呢條山路呢都係泥地嘅斜坡。所以如果你嘅行李唔係背包，而係一啲手拖嘅行李箱嘅話呢，咁就會麻煩啲啦。間隔時光嘛，那不是間隔時光嗎？正對，你前面正對，瞎子，你正對呀、啊？什麼叫正對啊？沒錯，我們去採生榕啦。我哋呢行嘅目的地就係神瀑。我哋繼續向前出發，前面呢度就係下雨崩村啦。咁從上雨崩到下雨崩都有1公里幾嘅山路要行。過埋呢條橋呢，就到咗下雨崩村啦。我哋繼續向前出發，向前睇就可以睇到我哋嘅目的地雨崩神瀑就喺我哋面前啦。睇嚟毛毛嘅體能呢都開始不支啦。於下雨崩村後嘅此里崩，咁如果你要徒步到神瀑，通過呢間廟呢，其實先至正式開始嘅啫。咁由於毛毛嘅體力呢已經見底啦，睇嚟我哋今日要去神瀑呢都冇乜可能嘅啦。咁我哋只能同神瀑拜拜啦。咁而家係第2日，今日呢就係剩低我一個負重前行啊！而家呢就喺下雨崩村，我哋繼續尋日我哋未行完嘅路啦。呢啲石板上面呢都係刻住咗6字真言嘅，咁呢係有祈福嘅作用嘅。
咁我又翻返嚟此里賓廟啦，繼續從呢度出發，徒步去呢個神瀑。穿過呢一片空地就正式進入森林。進入森林之後，條路其實都算係易認，我哋只要沿住溪水一直向前行就得啦。咁森林入邊呢，其實都仲有幾個小景點嘅。咁我哋穿過咗森林，前面呢就可以睇到呢個神瀑啦。咁神瀑好似就係我哋眼前一樣，但係其實呢係望山跑4馬。我哋而家離神瀑至少都有45分鐘嘅路程。休息完一陣，咁我就繼續向前行。喺路上仲見到唔少嘅小動物。見到呢一大片嘅經幡，就知道神瀑離我哋唔遠啦。神瀑嘅海拔係3800米，咁從呢度望返轉頭呢，就會發現我都攀升咗一定嘅高度啦。繼續沿住經幡向前行，哇！前面就係神瀑啦，我見到啦，我見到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呢次徒步嘅終點——宇賓神瀑。大家見到而家因為接近冬天啦，所以而家嘅水流呢係唔算好急嘅。但係神瀑呢依然都係咁壯觀嘅。見到滿地嘅經幡，都知道呢度係藏族嘅聖地。見到咁神聖嘅神瀑喺面前，我都覺得不枉此行。新嘅一日又嚟啦，今日睇上嚟天色就唔係咁好。早上嘅宇賓非常之寧靜。今日嘅目標就係冰湖，咁我一大早呢就跟住呢隻牛牛出發啦。咁毛毛呢係因為前2日透支體力呢，咁仲喺度休息緊。同下宇賓一樣，喺村尾呢個位置呢都係有一間廟嘅噃。因為尋晚落咗雨嘅關係啦，咁今日條路呢就應該唔會好行得去邊嘅啦。行咗一段仔就扯晒下，真係好攰。呢位先生唔知係咪當地嘅藏民呢？見佢喺度好似摘緊啲菇咁。從上宇賓到冰湖路上嘅指示牌咧都好充足，基本上係唔會驚蕩失路嘅。因為尋晚落咗雨嘅關係啊，今日好多樹木都標咗好多菇出嚟。前往冰湖嘅呢一片原始森林呢，係比神瀑嗰邊嘅原始森林更加有森林嘅味道。
又係一隻成咗精嘅松鼠，佢基本上係唔怕人嘅。少龍埡口，到達咗少龍埡口之後呢，基本上到冰湖嘅路程呢係走咗一半噶啦。喺前面都係一大片嘅原始森林。從呢度睇過去，最遠處呢就係冰湖所在嘅位置啦。就係呢個位置，就係冰湖所在嘅地方啦。咁我開始落山啦。相對啲驢仔呢有4隻腳，落山呢真係唔夠佢哋方便㗎噃。哇！呢啲咁嘅路真係可以用地獄嚟形容啊！呢度就係約走咗2/3路程嘅少龍大本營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天上開始落雪，咁我都要揾個地方避下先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少龍大本營呢度呢係採用於相對於簡樸嘅裝修風格嘅。咁佢整個 style 呢都傾向於比較低調嘅。咁佢入邊呢係採用於呢個中央供暖系統啊，所以入到嚟呢都好暖嘅。咁入邊嘅裝修風格呢都係同外邊一樣啦，都係走而家時下最流行嘅簡約風格。好冷啊，背一下火。咁休息一陣之後呢，雪就停咗啦，咁我就繼續出發啦。路上呢，依然都有各式各樣嘅風景。終於到了，穿過呢啲經幡，前面就係冰湖啦。呢度就係雨濱冰湖。雖然今日天氣麻麻地啊，但係現場睇呢，其實都算係幾震撼嘅。幾十條瀑布從冰川上面由上而下咁流落嚟，睇落去都幾壯觀嘅。離遠睇呢，真係有啲似好多條白龍咁盤住喺山上邊咁樣嘅噃。咁穿過咗一堆堆嘅馬尼堆，咁我哋就可以順利到達咗湖邊啦。馬尼堆呢係藏民嘅一種祈禱習俗，但係呢啲馬尼堆呢，通常都係遊客自己堆嘅。嗱，我哋行近咗睇冰湖上面嘅瀑布，係咪更加靚呢？喺我到達咗冰湖嘅時候，天上面居然出現咗一啲啲嘅陽光喎，咁我都覺得係幾感恩嘅。
咁我哋從宇濱出嚟，介紹翻2個係欣賞梅里雪山嘅好地方。第一個就係務龍頂。咁我哋當日喺務龍頂呢，就遇到呢位騎士，雙方都富有童身嘅，咁我哋就一齊影下相啦。從務龍頂上面睇落去梅里呢，就係咁嘅樣噶啦。相對於一陣我哋介紹嘅飛來寺呢，呢度離梅里嘅距離呢係稍為遠一啲嘅。呢度呢，就係老牌欣賞梅里雪山嘅地方，飛來寺啦。咁喺飛來寺呢，你只要喺路邊一樣就可以見到好大個梅里雪山嘅景觀噶啦。而梅里雪山最有名嘅就係佢日照金山呢一個景觀啦。咁喺神聖嘅梅里雪山之下，宇濱呢一片淨土，被世人稱為戶外者嘅天堂，或者係世外桃源。咁今日我就帶大家睇下呢一片天堂嘅真實面貌究竟係點嘅。希望每一個為神山而嚟嘅人都能夠俾翻神山應有嘅尊重，自己處理翻自己嘅垃圾。呢一舉手之勞就係你對呢一片淨土最虔誠嘅貢獻。